靓丑同靓胆一样，都系要知音人先懂得欣赏。Hello， 又是食老師音室。今次为大家介绍就是我旁边这部 Melody， 叫做 MDA2， 是一部 EA3 的推玩合拼机来的。Melody 呢近年产品呢讲真的都是比较少新款的。其实呢大家在香港看到呢就少一点，但是其实出口呢很多时候呢都是会有很多不同的款式，但是呢价钱呢就比较高的。咁動不動咧都超過10萬元以上，甚至乎有啲係幾十萬一部啊。咁但係咧，即係嗱，正所謂我哋嘅食腦玩家，我哋精打細算咧，咁我特登咧就揀咗呢一款咧，就喺近年廠方一部咧既精美但係價錢又唔貴嘅合拼機。嗱，價錢係幾多咧？23000到。咁但係個製作咧就非常之吸引嘅。嗱，近年廠方咧都係以呢一個款噶啦，厚嘅鋁材啊。加木的側板啊，咁樣咁嘅樣咧，好高雅大方嘅。咁但係都講過啦，有啲前後級動不動都幾十萬一套噶。咁質素當然相當高啦。咁但係咧，正所謂香港地咧，地方唔係大咧，嗱玩合拼機咧就最啱大家噶啦。咁嗱呢部咧輸出咧有13瓦，咁可以適合配一啲比較中高效率嘅喇叭啦。咁其實 EA3 咧，好多朋友心目中咧同 300B 係齊名嘅。咁但係 EA3 咧無奈咧單端做法嘅時候咧，都係得3至4瓦，咁啊輸出啊太低啦。咁夾喇叭就好難夾。咁啊 Melody 咧嗱，佢就比較細心啦嚇，亦都好中意 EA3 嘅音色，咁所以咧就推出一款咧推玩嘅。咁推玩咧嗱 EA3 咧都相當有勢嘅喎，佢輸出亦都唔會好大嚇，只係個13瓦。咁但係如果你配搭適宜的話咧，你就會感覺咧就非常之從容不迫啦。咁好啦，咁講下用咩膽咧？嗱，用膽方面咧，嗱 ，Melody 近年咧就比較特別啲嘅，就唔會用大家常見嘅，譬如 X7 啊、U7 啊啲大路嘢嘅。咁咧嗱，佢就會用一啲咧比較係好有潛質、好有質素，但係偏向有少少冷門嘅放大膽啊、推動膽啊咁去做呢一部機。咁中間呢一隻咧，嗱呢一隻。就是用西電膽喎，大家西電呢個名字響當當啦嚇，咁啊用一隻叫做西電嘅407A 嚇，做一個初級嘅放大。咁其次啊，推動級咧嗱就用呢個 XF184， 就係呢個英國嘅 Muller 膽嚟嘅，咁已經係全根基係夠裝膽噶啦嚇，西膽呢一 part。咁 Power 膽咧嗱就係 EA3 啦，咁但係當然啦 ，EA3 就唔係跟夠裝俾你噶啦，咁啊都係咧係國產嘅貴族之星啦。講下功能方面啦，功能咧喺 Melody 嚟講咧，不嬲咧都係好精簡嘅，咁啊冇咩特別嘅啫。前面兩個好靚嘅錶頭就係偏壓錶嚟嘅，咁啊大家調偏壓咧非常之方便啦，一目了然，咁隨時可以監察住咧呢4支2A3咧嘅偏壓嘅。咁另外就input 輸入啦，有4組啦，咁喇叭輸出咧就4音8音嘅，咁就呢個咧就係渦輪掣啦，一個咧就係 selector 啦。咁啊，相當簡潔啦。咁形容下個聲底啊，嗱，聲底咧就非常之幼細，好滑溜嘅，晶瑩剔透。咁人聲係好有磁性啦，好有韻味啦。無論佢嗰個低音個控制能力、質感都相當強嘅。配搭喇叭方面咧，嗱，我配搭個 MAD1920 啦。咁另外就當然有Zoo 嘅全音域單元嘅喇叭啦。咁多數咧都係配一啲比較係偏高效率。嘅喇叭咧就非常之適合啦。咁當然啦，你話你個喇叭好大食嘅話咧，咁啊佢未必啱你噶啦。咁可能又要揾其他嘅型號。Melody 都有啲大啲嘅火數嘅型號嘅機啦。咁關於製作啦，嗱呢部機咧就係全搭棚嘅製作嘅。咁另外就變壓器啦，就係 Melody 自家製嘅 C-Coil 牛嚟嘅。咁外形就非常之高雅啦，正所謂真係望落去真係人見人愛。所以咧今次咧我特登咧親近下佢坐在他旁边挨住他跟大家讲的。如果这样讲，如果
一个女明星去比喻呢部机嘅音色咧，令我谂起边位咧？王祖贤啊，我相信大家都会觉得王祖贤咧系非常之高雅大方嘅。嗱，究竟佢声有几咁高雅咧？有几咁大方咧？嗱，欢迎又系嗰句啦，嚟我度啊试音室，大家去听真佢，相信大家一定会爱不释手。